要二段跳先你夠高。係咪要揸車啊？喂，唔知喎，試下試下。係啊，你冇揸，有喎。你揸。哇，危險駕駛！哇！啲咩車嚟啊？喂！哇，你係咪要點解呢個要？咁 X 啊？哦，哦。喂，就嚟跌落去啦！就嚟跌落去啦！就嚟跌落去啦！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喂，我冇第二隻手指咁向前啊！頂。係咪可以落車啦？已經。應該係。但係你個貨物應該有用嘅喎。你嘅貨物有咩用啊？冇啊，擋路用嘅啫。吓？準備。好呢個。Go。哇！冇事冇事，我仲喺度，我仲係。你個仲喺度喺邊啊？你要哇，好遙遠啊！真係。你要企喺個碌木嘅中間度。誒？好。誒，今次可以輪到我揸車啦。冇咗部車啦。吓？部車已經過咗啦。揸車都唔俾人試下玩。呢度有彈喎。呢度有跳嘅咩？我哋不如試下。係啊，試下呢個。喂，原來簡單操控嘅。真係。啊！我上次玩呢個咧就係4個人嘅時候，呢一版過唔到。4個人嘅時候超難過。嗱，隨心，喂，等先，再分你黐線分你。我未講隨心，你就跳嘅。隨心啊，呢個跳。好。得㗎。OK。下一個正面啊，下一個呢個。哇！我冇跳到嘅。你要跳落去，佢將會轉過嚟嗰面度。OK。呢個就係技巧。OK。喂！哎呀！喂！哎呀！你跳太遠啦！今次係你。係我咯。係。我再嚟跳喺佢將會轉過嚟嗰面度。好，等下一個。好，跳。跟住再跳。再跳。perfect。喂，點解㗎？好啦，你拉我落去。呢個要預判啊。得。好，再嚟跳。喂！大哥，救命啊！再嚟。誒，個地方係咪唔一樣咗嘅？都係呢度。跳，棘住啊！跳嗱，慢慢我哋喺度練習下先。喂，你呃人？就係唔係俾你練習下啊嘛？喺第一個位度練習下先，係咁樣可以跳，可以咁樣你窒機喎喺度，係我窒機啊，係陰公，係咯，一回咁，佢咪可以跳即係拉個面咯。跳，嗱，衝過龍啊！都話要放開你嘅中指，跳。哇！我以為你會原地跳翻個綠色箱添。哦，我見過咗去就好啦。我哋堅決呢個原地跳一下，嚟跳一下，再跳過去，跳一下。嗱，你就跳過龍啦。我撳咗 W 啊，好難你試下放開撳手指。W。我對個 W 有種執着啊。跳係啦，原地跳一下。
喂，唔掂喎你，我一定撳到個你跳得方向啊！太快啦，我撳咗方向啊，冇撳 W 啊，今次睇嚟你應該要睇神經科啦，真係手指過度活躍症，小兒麻痹，真係跳，原地跳一下，再跳，原地跳一下，哇，再跳，原地跳一下，喂，唔好，你唔好咁做，喂，你玩到最後個身，你先同我跌落去。你知去到最後個箱好緊張啊！有咩好緊張？我見到終點好興奮啊！真係你哋點？好緊張！哇！調理下個心理先。嗱，依然堅持每個箱跳一下，OK。堅持，呢個有進度嘅。嚟，跳一下先，跳過去，原地跳一下，再跳過去。喂，隔離有個位啊，都話唔好踩個扁喎，大哥啊！嚟，跳一下個。哇！你掹住咗我啊！喂，我掹住你，我先嘅喎。哇！呢個大話精啊，呢個。你掹住咗啊！跳，過，跳，過，跳，過。哇！撳唔到個 W，撳唔到個 space，唔掂。撳唔到個我以為就空白快過到添，又係。就㗎啦，去到11點差唔多㗎啦。跳，過，好，跳一下先。過，跳一下先。喂，點解會跳到？喂，你唔好跌落去啊！你唔好跌落去啊，大哥！大哥，過，跳一下先。過。喂，最後一下你同我搞咁嘅嘢，點解咁做？你講，因為想喺度無限誤會。好緊張啊！跟我跳一下先。你而家好似嗰啲咧，再過。嗰啲教練咁樣，明唔明啊？個人聰明係咁噶，嗰啲你而揾到個家好似嗰法則，啲，要啲人喺度跟。好似魔鬼跟肉人嗰啲咧，知唔知？唔係即係跑步，快啲嗰啲。準備跳一下，過，跳一下，喂，好唔緊要，再跳一下先，過，跳一下先，再過，哎呀頂我跳一下先，你就扯我落去，我計咗數，我跳咗2下。好，跟我嚟。哎呀，天腳。2000 year。我下一個插播嗰個歌就係1000年以後。哦，跳一下先。哇！你做咩過咗個？你做咩再？唔該，哎呀！OK，繼續配合，準備跳，原地跳，嗱，我得2個指令啊，跳同原地跳。定係我講跳過去？跳係咩意思啊？過啊嘛？過跳過去即係過啊，過同原地跳咁樣咯。好，過原地跳，過原地跳。喂，你好 delay 喎，大哥，好 delay，好 delay 喎，喂，你跳過下，我要判斷埋你係過定跳，然後我先跟到你，你先講。準備跳，原地跳，原地跳。喂，你一樣嘅指令係一樣嘅喂，好笑，一樣嘅喂，
原地跳同跳係一樣嘅喎。定係原地跳同跳真係等於過得唔得啊？咁原地跳係咩啊？原地咪真係原地跳咯。嗱，準備。呀，因為咁啦，我用高同埋 up 啦，好冇？哦你，OK。高定 hold 啊？誒嗱，高就同過啊針， ，hold 高係咁高同 jump 係原地跳啊嘛高就高，針就原地跳。？OK OK，嚟，準備 go，針。喂，你冇咗，消失咗喎！喂，你講啦，個指令你講啦。好啦，go 話你講完先嚟高嘅。 go jump go jump go jump go。我疏啊，好緊。喂，你點解要喺最後嗰瞬間？